好啦，我哋咧又嚟分享一下今日嘅 Aldi Too Good To Go 3磅3有啲咩先。好啦，睇下先。有包牛扒，跟住睇下呢個咩嚟嘅沙律，雞肉嘅沙律。蔬菜，有包雜菜，蔬菜頭先個蔬菜有2盒，跟住有豆2包、3包豆，生菜1包，車厘茄有2包，跟住有4盒蘑菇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今日嘅 Too Good To Go 啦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